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好家園之華堂，我係大眼，咁啊歡迎大家收睇呢個 A Home 好家園嘅頻道啦。我哋今日咧嚟到一個地方，呢個地方咧好有特色嘅，佢咧就係介乎呢個深圳同埋惠州之間，真係紮住條線嘅呢個樓盤。係啦，咁啊呢個樓盤咧叫木雲溪谷啦嚇，咁啊近期咧非常之火爆，因為咧本身呢個樓盤咧係生態宜居嘅，咁啊山谷谷咧打造一個咧百萬方嘅大城，所以咧業主嘅配套咧特別多，最主要環境靚。係啦，咁我哋睇下後面個盤先啦，因為成個大模型咧就擺喺我哋眼前，我哋首先睇下個大模型先啦。係，咁啊堂哥可以介紹下。好，咁啊啱先咧，我哋咧就從呢一個咧長山路呢度上嚟嘅，咁啊經過咗呢一個咧星級酒店，星級酒店咧係深圳嘅地產嚟嘅，即係房產證呢嚿嘢4星級酒店咧係屬於深圳嘅資產。咁啊上咗嚟之後咧，大家睇到咧木雲溪谷12期嘅住宅咧，全部都係屬於惠州，所以講咧出門咧一步深圳，真係呢個盤可以做到。其實咧呢個盤嘅樓下咧，我哋睇個模型已經知道啦，係啦，佢會有個檢查站，呢個檢查站咧。佢會指明呢邊咧係屬於惠州，呢邊係屬於深圳啦。係啦。咁當然佢條線咧，條分界線就係即係咁樣去㗎啦。冇錯。咁所以呢個盤咧，佢個入門口位，大家要喺深圳度入呢個樓盤。皇崗大道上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但係入到去咧，咦突然之間又變咗喺惠州喎。係喎，好得意啊！嗱，呢個盤。咁佢個環境咧非常之優美㗎。嗱，佢除咗有見到個酒店啦，跟住隔離咧。有個人工湖啦，係啦。咁個湖咧，再入去咧，其實佢係一大片嘅別墅區。但係咁成片別墅區咧，個綠化咧係做得好好㗎，同埋個綠化密度非常之高㗎。咁我哋今次要睇嘅就係呢個係咪8期啊？係8期。嗱，售樓處咧旁邊咧就8期，8期咧係最熱銷嘅，低密度。咁啊最主要咧佢個景觀最靚。喂，咁我哋不如上去睇下個景觀啦。好。咁啊，而家入到嚟啦，呢度係佢個中庭位啦，中間庭園啦。係。咁咧，隔離咧圍牆後面就係呢個別墅啦。係啦。可以見到嘅一個別墅咁樣，所以佢嗰個綠化環境咧係非常之優美啊。密度低啲。係密度好低。係。咁啊，嗱，而家望上去咧，我已經見到咧啲積咧係大露台嚟㗎。係啊，4化住宅可以講。哇！嗰啲露台咧4米幾5米闊㗎。係。非常之闊啊！呢啲露台，同埋大門口呢個門口嘅開間咧都好大，係好開揚。咁啊樓底好高啦，裝修 OK 㗎，係裝修 OK 啦，好有即係高級格調啊！呢度係啊，同埋動線好好啊，係非常之好。係啊，嗱個裝修已經都做到，咁就2梯喎，係啦，一層幾多伙啊？2 lift 咧就5伙，2 lift 5伙，係啦。咁啊算密度低㗎啦喎，係5伙人㗎喎。如果大積咧就係咧1梯1伙。好，我哋而家撳 lift 上去睇下先。咦，咁而家我哋上嚟睇下個100個方嘅積啦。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有3房㗎喎。2位大3房。係，仲要大露台。係啦。好，咁啊堂哥推薦話呢個積咧係一個神積嚟。神積，個個都想嘅。點解叫神積咧？嗱，入門口開始先講起先啦。嗱，入門咧玄關櫃嘅呢個開間夠大，即係啲櫃可以做大啲。哇，接近2米闊啊！係啊，同埋呢個飄窗咧。就係呢個飄窗，嗱呢個飄窗咧3米半做咗喺度咧，佢可以形成到咧同個廳啊，有個叫做南北對流啊嘛，你打開窗，跟住南北對流，仲有就係個採光度啊，即係你兩邊都有光可以透入你間屋，個客廳位，咁個餐廳位就正啦。即係你唔中意咁大個飄窗位，其實咧你呢邊咧可以做埋櫃都得嘅，係，但係留翻呢邊一個位，等佢有陽光透過嚟個客廳，係咁就一流啦。嗱。入到嚟咧，呢個橫廳咧真係好舒服喎，好舒服，好大好舒服喎個橫廳。咁佢個廚房咧，呢個廚房位咧開正對住個客廳位呢度咧，動線好。係啦，佢應該係交付嘅時候會有門拖門㗎嘛，有係啦拖門，係個門口哇幾鬼大啊，係啦。跟住入面咧就嗱正常啦，咁啊一個都算係一個大嘅廚房格局啦，係 U 型嘅櫥櫃啦，咁呢度預留咗俾你擺雪櫃啦，係啦，跟住呢度咧個窗咧，個廚房窗咧打開，其實你係可以透到過去自己個露台嗰度嘅，係啦，即係好少積咧個露台係可以大到咧過埋嚟廚房呢邊嘅喎，係，咁我哋再出翻嚟個廳啦嗱，前面就客廳位啦。跟住呢邊咧個廳嘅側面咧，因為佢係橫廳啊嘛，所以佢出去個露台咧之間嘅呢個趟門啊，哇幾道趟門，落地玻璃，好開揚啊，成個感覺，採光夠好。咁佢呢個示範單位咧就整咗個露台，會有張凳喺度坐下咁樣啦。咁啊嗰邊咧
就會有啲去水位、來水位啊咁樣，咁一睇就知咧係俾你擺洗衣機㗎啦。係擺洗衣機嘅，冇錯啦。擺洗衣機晾衫。呢個露台咧，即係你除咗係平時可以晾衫做生活露台啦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啦，有朋友可能會中意養下小動物嘅，fit 晒呢樣啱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個位咧，我哋攝影師哥哥嗰邊嗰個位置，頭先嗰張凳嗰個位啦，其實你好少會喺露台咁樣坐嘅，但係咧，如果你有養小動物嘅朋友咧，其實呢個位咧係夠你擺一間好精緻嘅狗屋，寵物間，係啦，寵物間咁樣，係啊，非常之寬闊。你再睇下入邊咯。好。嗱，呢度廳隔離已經係有間房㗎啦。有間房。即係第一間房啦。係啦。咁呢間就可以做細路仔房啦。所以床佢可以唔使咁長，但係你想長咧，亦都可以褪埋過去嘅。咁啊可以再長啲。佢用咗飄窗嘅。係啦。係，佢用埋飄窗嘅。係啦。咁啊呢個都幾闊落。係。呢間房都幾闊落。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公位，洗手間啦，呢個尺寸咧夠好啊！係啊，咁啊，乾濕分離，到時佢膠標都會有嘅，全部都有，係啦，拎包入住，同埋佢呢個洗手間咧好光猛喎，因為佢個窗咧係開正喺中間嘅，開正中間嘅，開正喺中間啊！當然啦，你梗係揾啲嘢遮一遮啦，冇錯，係啦，唔係對住街有百葉窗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咧就第二間。呢間第二間房係啦，咁啊，睇到個尺寸，佢都好骨子啊！呢間房都呢個飄窗位都好大啊！呢個窗咧夠大，係啊！有啲人咧會中意喺個飄窗位呢度咧唔好浪費，係咁啊做埋個衣櫃嘅，係啦，將個衣櫃做上嚟嘅，咁你唔使嘥咗呢個飄窗位啊嘛，即係加高少少，同埋佢個窗咧其實係成間房咁闊，係啊。即係到呢邊主人房啦。主人房，嗱呢個咧套設啦，嗱一樣尺寸好大，係啦，一樣係好光猛，係啊，光猛。好，咁啊入到嚟都係基本格局啦。咁一張雙人床，有衣櫃，有飄窗，仲可以三邊落床，擺到兩個床頭櫃咁樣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係100個方，咁啊幾多錢可以攞落嚟咧？嗱，依家咧就得一棟咧新家推咧就有呢一個積嘅，之前嗰啲樓棟咧全部賣晒，咁啊均價咧15000蚊單價啊，咁啊乘翻100平方總價150萬，咁啊首期3萬蚊就可以咧直接完工，發展商送首期俾你，做到咧150萬嘅總價拎包入住，即係家私家電都幫你做好。哦，150萬就係包晒所有嘢，家私家電。包晒，咁當然仲有個96嘅，嗰個性價比高啲。係啦，係咁啊！但係嗰個我哋今日唔睇啦，係嘅100個方同嗰個咧，其實爭幾個方，但係呢個會實用好多。冇錯，係啦，我諗好多朋友會中意呢個多啲嘅。咁我哋不如睇個大少少嘅咧，最大嗰個係有啲人有需求啊嘛，對啲大 size 嘅房。好，咁啊過到嚟咧，最大嘅啫，175，呢個咧棟有貨嘅啫，一出 lift 就已經係門口，一梯房。係啦。其實咧呢度呢一座啊，佢係一層咧係有3戶嘅，只不過佢有3部電梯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咧即係自己享受翻自己嗰部電梯，唔使同隔離屋去等 lift 咯一齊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單位非常之大喎，175個方，即係接近1800尺啊，1883尺。仲有5個房，4圍，哇！工人房都仲有，急不及待要睇下啦。嗱，子母門又係幾正大平層，係啊，子母門，好有位睇，哇！佢其實就相當個 L 類型廳啦，又係橫廳，又係南北通。但其實佢呢個廳咧真係好闊，係。如果我諗好多人入嚟咧，真係住嘅話，呢度一定會整個屏風加價。整個玄關位啊，整個玄關位隔開佢啊。嗱，其實我都睇過呢個積嘅。咁呢度有好多空間使用喎。係啊，即係可以呢個空間咧，就係我頭先想講咧，我睇過呢個平面圖。咁呢個平面圖咧，呢幅牆啊，佢唔係一幅主力牆嚟嘅，係可以拆嘅。呢個廚房，佢後面係廚房嚟㗎嘛，咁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開放式。咁你呢個位咧，即係呢個飄出嚟，玄關入嚟對住嘅呢個位咧，佢可以做一個咧少少嘅吧頭位。哦，吧頭位。係啦。即係通常啊，水吧咁樣咯，係啦，接待啊，即係嗰啲有啲酒櫃啊咁樣啊，係啦，咁啊通常咧人哋嗰啲住得咁大間屋嘅人咧，會成日都招呼朋友噶嘛，有個吧頭位飲下酒食下雪茄，係一流嘅，係一流嘅，冇錯。咁啊唔使講啦，個廳好闊啦，
係啦，即係個吧台又有，餐廳區又有。呢個係飯廳，呢個飯廳咧，佢係設置咗俾你咧，可以擺張長台嘅。咁我哋而家面前呢張長台咧，佢謙虛咗㗎啦，係啦，已經謙虛咗㗎啦。嗱，其實佢擺呢幾個位咧，佢擺疏啲長少少嘅台咧，佢可以坐到10個人嘅。係。呢個飯廳係可以坐到10個人嘅。咁啱，兩邊端頭都擺過。冇錯啦。咁仲有就係，哇，個廚房好大啦，一定要入嚟睇下啦。哇！佢呢個廚房，你幾個人企喺度煮嘢食都得。咁啊，呢度預留咗雪櫃位啦。係。有個特別之處喎，譚哥。你話有間工人房。工人房冇錯啦。我哋香港人咧，好多都中意有工人房嘅屋企，因為香港咧好多人都會請女傭啊嘛，係啦，咁啊內地就可能請啲姐姐啊咁樣啦，咁湊下小朋友啊，工人房都有自己嘅露台喎。哇！呢個工人房咧，哇好有尊嚴啊！係啊，因為香港好多工人房咧，張床擺唔到咁闊，有啲從啲牆身掹落嚟㗎，但係呢個唔係，即係佢又夠長又夠闊呢張床，係咁啊！呢個好簡單嘅，呢個洗手間就係即係起碼有個洗手間，係你唔好預佢好豪，咁佢淨係一個洗手盤同埋一個佢冇踎廁，係啦冇錯係一個踎廁，係啊，咁呢度係個生活露台啦，咁都正常啊，你工人房咁啊，行過去廚房，因為我哋香港好多豪宅啊，你話千幾尺嗰啲豪宅啦，好多都喺個廚房直接連入去個工人房噶嘛。係，咁我覺得佢呢個設計咧好好喎，大家唔使打攪大家喎，即係工人咧喺入面住嘅時候咧，咁啊佢唔使騷擾到你啊平時嗰啲生活啦，咁啊你需要用到佢嘅時候咧，工人姐姐又可以出嚟幫你做清潔啦。個動線好好咯，即係佢有自己嘅私人空間，係啦，好有尊嚴。係。個床夠大，我睇過1.2米喎，跟住就開始睇嗰4間房咯喎。嗱嗰4間房咧，有2間咧係套房嚟嘅，有洗手間嘅。咁當然啦，其中一間就係主人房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我哋開始啦喎。開始啦。咁啊睇第一間先啦，呢度。第一間啦，嗱呢間乜都冇嘅。係。咁啊做咗書房，咁個空間感好足。係啊，係啦，夠用嘅，夠用嘅。呢度100幾尺啊，150尺。係呢間就一定要睇下啦，套間嚟㗎。呢個長輩房，有衣櫃嘅，有位置嘅。入門口有衣櫃，係啦。咁亦都咧係有個咁大嘅洗手間，係呢個洗手間真係闊，係啦。跟住入到嚟呢邊咧，房嘅空間亦都好闊，係啦。因為最主要望別墅景係冇遮擋嘅，係啦。個採光度都好足，係。2間房睇咗，第3間房啦。咩工位啊，老闆？睇埋個洗手間先啦，呢個。呢個開間嚟㗎啦。哇！呢個好遠路啊，個距離咧，即係由門口行到入嚟呢個浴屏呢度咧。係啊，行幾步啊？行多幾步先入到嚟。開間。咁當然啦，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將佢咧改近啲嘅。係。咁你咪行近咗，行近咗咯。係啊，入面呢度咧都好闊，係啊。都好闊，佢呢種咧一體化嘅呢種嘅，台下運一體化。哦，呢啲就可以換嘅啫，係可以換嘅啫。咁佢呢個係咪膠標嚟嘅？呢個係膠標嚟。哦，哇，咁幾好喎！膠標俾埋呢個你。豪膠標。係啊，跟住就第3間正常嘅房啦。呢間都係做咗小朋友房咯。係。年青人房啦。地台床咁樣啦，用埋個飄窗位。係啦。地台床。咁可以做闊啲都得喎，我覺得呢個。可以做闊啲。可以做闊啲得喎，張台咁闊，跟住就到個主人房啦。嗱呢個主人房，哇，不得了啊！佢唔止係主人房，連洗手間咁簡單啊，仲有個位咧俾你做埋咧啲衣帽間啊，即係你要經過個衣帽間，跟住咧就入去個洗手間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個設置咧就係好多豪宅都係會有咁樣嘅一個設置嘅。咁入到嚟呢個洗手間好闊落啊！佢唔止深啊，仲好闊啊，好橫，手都仲未掂到嘅。係啊，即係你話如果你重新去到裝修，即係唔要膠標嘅嘢嚟計啦，幫眼佢整過嘅話咧，個馬桶擺過少少，跟住呢度咧直頭你可以咧做個浴缸都得。可以買毛坯，減500蚊1平方。係嘛？
仲有呢個選項啊？有呢個選項。如果唔要家私家電咧，仲可以總價咧減6萬。係，有呢個選項。咁不如出嚟詳細探討下，漢哥啊呢個盤個總價如何先？嗱，總價咧呢一個175方咧總價280萬至到290萬，單價咧16500。咁啊首期咧都要俾0.5成啊，3萬咧做唔到嘅，其他嘅積可以3萬蚊拎包入住。呢個積要俾0.5成，0.5成咧大概20萬咁樣，即係20萬就可以咧直接月供，然之後咧拎包入住。哦，拎包入住，係啦。佢嘅交標係送埋家私家電，送埋家私家電，精裝全部幫你做。如果1000幾尺嘅屋送家私家電，咁佢送嘅嘢係會比咧你嗰啲100個方啊多好多喎。全部都係美的，而且我哋有個列表嘅，係啦。非常之正，品質非常之高，美的大家信得過啦。咁真係信得過喎。觀眾未走住啊！哇，睇埋個景先。嗱，呢個露台咧一大賣點嚟嘅，係成間房咁大。咁個景觀視野好好。即係呢啲別墅景咧就好難得睇到嘅。嗱，呢啲別墅景咧就類似我哋香港咩咧？你喺又一村啊嗰啲位啊，或者係九龍塘嗰啲洋樓咧，望翻去九龍塘嗰啲獨立屋，係啦一樣，咁咧就大地在你腳下嘅感覺。係嗱，咁別人咧辛辛苦苦買咗間別墅，係啊，你咧就居高臨下睇住佢住別墅，就算睇唔到都可以望梅止渴，係冇錯，就享受同佢同一樣嘅綠化帶。係啊，啊呢個唔錯喎，真係，同埋呢個露台好闊啊，超闊。啊，同頭先嗰個咧一樣，都係即係一出到嚟咧，哇一聲㗎！你好少見啲積咧個露台係做到哇，差唔多2米。市面上新產品就係4化住宅啦，但係呢個已經係㗎啦，起碼有1.7米。係啊，1.7米仲心大。係啊，好闊㗎！嗱，一步2大步先至可以攬到入嚟嘅，係啊，闊到咁樣嘅，啊呢個唔錯呢個。嗱，我哋咧單位係睇完啦，係咁咧。都要了解下周邊嘅配套㗎，咁啊問下地膽咧就最啱啦。嗱呢個盤咧浸咗好耐啦，咁啊1年好多站位拍咗啦，咁啊呢個盤咧有26萬方嘅成熟商業嚇，成熟晒㗎啦。咁啊2個，第一個咧香溫高嘅商業街啦，咁嗰度咧就係咧輕飲餐食同埋啲靜吧。咁啊呢嚿咧就10萬平方嘅木雲天地。南區同埋北區。啊呢個商場咧都啊幾得意喎個形狀。係啊。係啊，咁啊又有戲院啊。啊又有啊撩下耳仔啊，按下摩啊，頭療啊咁樣。誒，仲有間 KFC 喎。麥當勞咧對面仲有。對面有間金拱門啊。影院咧全部都齊晒嘅。啊咁所以講咧呢度咧就係好多業主居住，個生活嘅呢種商業嘅氣氛非常之濃厚。啊，同埋我留意到啊，堂哥啊，我今日入到嚟啦，我一直都覺得咧嗱呢個社區咧係特別多靚 can 嘅。係啊。即係特別多小朋友，你喺惠州嘅其他社區咧，冇呢度咧嗰個小朋友數量咁比例咁多。最主要買咧為咗細路仔嘅教育，呢度係絕對學區，佢自己引進咗間咧華中師範大學嘅附屬嘅惠陽學校，所以咧好多人買呢度去讀書嘅。我哋面前已經有間補習社啦，智慧教育我寫住。我哋唔係幫佢賣廣告啊，但係亦都唔知佢有冇智慧啊。不過好多僆仔喺度出入嘅。係啦，即係打桌球啦。打桌球都係智慧嘅一種嚟㗎。係啊。咁呢度咧對面頭，正如你所講啦，嗰個入住率真係幾高啊，7至8成。嗱，我哋喺外面望上去就知㗎啦，呢啲冇得呃人㗎。冇得。你見到嗰啲窗入面咧係有晒生活嘅痕跡㗎。係，冇錯啦，全部都有晒。交咗6期樓㗎啦。咁所以講呢度係啊，所以講我哋住咗幾萬人呢度。今次就係第8期啦，咁啊對上一期就係第7期啊嘛。冇錯。下一期應該係第9期啊嘛。冇錯。我冇推你錯先。第9期和悅府嘅2期。係啦。同埋呢個社區咧，呢成個項目啊，佢係一個長期發展嘅項目嚟嘅。係。咁啊，聽講都發展咗10年啦呢度。發展咗差唔多10年，仲有8年。10年磨一劍啊！仲有8年時間，18年，一條好漢，係冇錯，咪有好多條好漢喺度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個即係社區咧，除咗頭先阿堂哥講嗰啲咧，其實我特別中意嘅係就係佢呢條街啊，由嗰邊去到嗰邊，即係成公里咁長嘅。咁咧呢個十字路口，而家我哋係最商業嘅中心啦。係啦。咁佢整個十字路口咧，呢個商業街區咧，地下好多地鋪，好旺。而且咧林林總總嘅喎，你知我個人中意食㗎啦，睇我身形就知啦。佢係乜嘢種類嘅嘢食咧？大致上你都可以揾得到。全國嘅不同地道嘅美食，即係譬如話梅州伊麵啦、
譬如話湖北菜啦，即係全部都有晒嘅。即係一個非常之成熟嘅社區嚟嘅。好，咁啊相信咧，大家咧對於牧雲溪高呢個樓盤咧有深入嘅了解啦。如果有唔明嘅地方，想去了解呢個樓盤啊，譬如話價錢啊、詳細嘅呢啲月供啊，咁啊想要出田實地考察，其實可以聯絡我哋嘅，馬上打以下電話674-00605聯絡我哋大眼哥又得嚇，都係 OK 嘅。都係聯絡我哋 A 空嘅。係啦，咁約嘅時間咧過到嚟現場咧睇翻，因為有時鏡頭同埋眼睇到嘅嘢係唔同啊嘛，所以實地考察係真係有呢個必要。係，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。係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哦，佢唔跌嘅喎，可以。嗰個係嗰隻球係咩啊？係咯，可以唔跌嘅喎。仲有一樣嘢係最特別嘅咧，就係佢呢個樓盤啊，佢仲會每個禮拜都搞活動嘅，一定有嘅。同啲業主啊去到咧互動啊咁樣啦。好似呢個禮拜咁樣，呢個禮拜咧就搞咗一個唐裝嘅活動，所以大家會見到好多楊貴妃啊、李白啊喺度。頭先阿堂哥咧都着過下唐裝㗎，咁啊仲影埋相添，係啊，咁好歡樂㗎呢度。